Hello Hello，又係我哋啊！哇哇哇哇，又係我哋啊！我哋喺機場咧，flight delay，你估我哋見到邊個啦？噔噔噔噔，Hello，老師。呢位咧就係我哋嘅老師 Master Gaia。咁我哋今次咧嘅 VIP retreat 咧就係跟老師學習啦。咁我靈性成長咧真係好正好正，好感恩老師咧。我哋緊嘢，有識最真啊嘛。係啊係啊，係咪殺過措手不及咧？咁有啲咩體驗啊？你哋？我哋今朝其實都分享咗就係咧，其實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其實話係咪真係學到好多嘢？其實係將好多唔係我哋嘅嘢拎走咗，將我哋本身最正嗰個自己，咩叫光同愛嘅自己？原來而家真真感受到同埋知道自己，原來行呢條路係好正確，亦都好真嘅，好正咯！厚咗好多喎，你哋食翻紫菜啦，你哋長啲嚟食下紫菜啫，食翻紫菜，我哋喺度等緊個 flight 飛翻去香港。我覺得好輕鬆咯，好開心咯，同埋好有自由嘅感覺。而家好似有啲束縛或者放咗啊，拆咗一啲束縛嘅感覺。係啊，所以係。好田打字啊！係啊，下一次再嚟進修啦，咁你有興趣都揾佢哋報名啦。OK，好啦，好啦，再見，拜拜。